Hello，呢一隻咧係 AKA 嘅 S8 Pro，咁呢個係粉紅色。咁開機咧就撳呢一個，撳幾秒左右佢就開機噶啦。咁開完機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啦。咁呢個畫面我哋 double click 入去，咁就會見到呢一個 Apps 嘅畫面，主畫面啦，我叫做。咁見到有設定啦，拉到最底咧就係 WhatsApp， 咁 WhatsApp 就係呢個位嘅。OK， 咁第一件事就係你哋安個手喺家長個手機嗰度安 set checker 嘅時候咧，要關聯個手錶噶嘛，係咪？咁喺邊度搞關聯咧？就呢度綁定信息呢個位撳入去，咁撳呢個位咧就可以你用微信嗰個掃描 scan 呢一度。咁佢就會 download， 識得教你 download 嗰個 set checker tool， 或者你按翻我 WhatsApp 俾你嗰條 link 去 download 又得，用個名去 search download 都得。咁好啦 ，download 咗啦，咁手機就用家長個 WhatsApp 去開個新嘅 account， 用揀翻亞洲嘅 server 啦。咁開個新 account， 佢跟住就加一個新嘅裝置，即時手錶啦。咁加新裝置嗰陣時就係頭先咁揀啦，註冊碼呢個位撳入去，咁咧呢度有個QR code 啦，咁就有個 code，咁你可以 scan 翻，然後就可以加到隻手錶啦。咁呢個位可以 back 嘅意思即係出翻去前嗰頁，再 back 又再前面嗰頁咁樣咯，大概就係咁樣用啦。咁跟住撳多一下咧，就去到呢個主螢幕啦。你拉落嚟咧，咁可以睇到有冇咩 WhatsApp 揾你啦。咁頭先我搞嗰啲應用商，即係幫你更新過，所以佢頭先見到有啲 message。咁我拉落嚟，咁你可以拉落嚟睇下有冇 message 啦，個電量啦、日期啦、SIM 卡有冇用到藍牙啦，咁樣啦。咁依家係冇 SIM 卡噶嘛，所以佢問好嘅。咁撳翻 back， 咁咁樣撥過去咧，就一啲快捷嘅 shortcut key， 譬如打電話啊、聯絡人啊、諸如此類咁樣啦。咁設定咧係可以睇到有唔同嘅嘢設定咁樣。咁自己再 explore 下一下隻錶嘅function 啦。